Giải xây to đó chân này chân kia哇！老漢，老漢，老漢，哇！我唔信，呢度點踩啊，大哥？呢度真係好有腳力先得咯。唔係，就算踩到你消耗得好辛苦啊會。哇！頂！我一時唔記得咗呢度係咁嘅添，跟住上到去就咩啦？趌頭啊！個頭趌高啊！哇！有狗狗，好拉斜，唔好踩。哇！隻狗好大隻喎，超大隻狗啊！哇！靚狗啊，靚狗，哦，哇！Morning， 哦，呢度有得掃墓㗎。嗱，呢度跟住就落啊。翁 Sir 點啊？我做咗多啊！好啦，嚟啦，落啦！咁大篤牛屎嘅，哈哈！頂你個肺啊！為咗避篤牛屎。其實應該好似上次阿翁 Sir 話齋，應該右邊落。又係驚咗呢個位，應該喺右邊呢邊落掂。小心啊！喺右邊落好啲啊！其實喺呢邊落好啲啊！呢度過唔到啊！呢度係左邊講錯咗，左邊落好啲。因為嚟到呢度咧，如果你右邊落咧，呢度要過嚟啊！哇！唔得，好難過呢度。哇死！我都唔知邊度，呢度啦，小心啊！好大級啊！係啊，好大級啊！所以我頭先咪就係嚟到呢個位，發覺有啲唔對路，要過嚟呢邊咯。唔係啊，佢過嚟呢邊咧，我又咬唔翻過嚟喎。呢度我又驚咗呢個級喎。佢唔係水管，我過到啊。唉，總之都係應該下次都係唔好啊！一開始一定要行左邊。喂，全部行左邊啊！下次右邊嗰度唔得啊！嗰個一係做上邊，咪係咯，好難搞啊！
使唔使咁多牛屎啊？喂喂喂喂喂喂 ，OK。喺度等等。咦？哦，應該係嗰個位，係啦。哦，唔係喎，係咪？哦。跟住呢個位落唔到啦，好危險啊！